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嘟嘟。今日咧係小河同小米嘅訪問啦，我哋訪問佢啲特別嘅問題。小河、小米打招呼啊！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咁我哋而家訪問開始。OK，請問咧，小河。請問你一開頭係點樣同小米做朋友呢？我當時因為華嘟嘟帶我去第二個屋企，咁所以小米話我係佢係我嘅 fans，所以我就覺得好開心，所以我就同佢做咗朋友。咁點解小米？唔好意思。小米啊，點解你一開頭會鍾意小河嘅？因為見佢好得意，同埋咧，我覺得佢好靚，所以我想同佢做朋友。咁咧，你點解會好想嚟呢一個第一個屋企嘅小米？因為我想試下識更加多嘅朋友。所以其實係小河介紹我返嚟嘅。OK。小河啊，其實你鍾意小米嘅咩啊？因為我覺得佢好溫柔，同埋佢好有禮貌㗎。雖然佢有同我鬧過交，不過呢啲都唔算係咩嘢脾氣話，係朋友嘅鬧交。咁咧我想問下你哋兩個，其實你哋做咗朋友幾耐咧？幾個月前咯。好啦，咁都冇咩問題可以再問㗎啦。OK，咁你哋講拜拜啦，拜拜。